好，各位觀眾大家好啊！又嚟到新一個星期嘅節目啊，命理節目原汁原味啊，又同大家見面啦。咁繼續咧有 Kelvin 師傅同埋阿仲文師傅同大家繼續講呢個八字同紫微。嗱，咁啊上個星期嗰集咧，咁我哋就挑選咗一啲咧，就典型就係話，即係生意就失敗嘅命例咁嘅樣嚇，亦都好似咧引來阿 Kelvin 師傅聽講話咧，都有啲即係朋友啊，即係觀眾啊反映啊，就話哇咁死啦，咁我會唔會有啲咁樣嘅即係異象咧咁樣？嗱，咁大家好關心呢啲即係自己本身即係啲世人啊，揾唔揾到錢啊，或者會唔會有啲咁嘅錢財上面嘅災劫咁樣啦？咁因為都牽涉到自己能唔能夠叫做即係好好地、好舒服地咁樣去即係生活落去。嗱，咁啊呢個禮拜我哋又講翻類似嘅題目啊，大家而家畫面上面睇到就係 Elon Musk 啦，咁啊唔使講啦，有錢有成就啦，係咪？亦都有好多嘅即係豐功偉業啊咁。咁啊，當然啦，佢即係我哋以前曾經喺即係以前嘅節目講過佢嘅生平同埋點解佢咁有運嚇咁嘅樣，即係點解可以叫建立咁多嘢咧咁。咁我哋咧就呢一節咧，其實就特登係用呢一個即係發達人嘅命例有咩特徵嚟做主題。咁我哋所以咧就從同大家一齊咧就去再鑑賞一下咧 Elon Musk 本身佢嗰個命例啊。嗱，咁啊不如咁啊，就問下 Kelvin 師傅先啦。咁啊 Elon Musk 本身咧，佢嗰個八字命例嗰度咧，即係有咩咁特別一樣嘢就係，哇！點解佢可以叫做即係發達同埋發咁耐，同埋咁多嘢搞出嚟嘅咧？咁我哋照係即係循例都睇睇佢八字啦。咁啊，佢咧而家我哋叫做用翻公開嘅資料啦。咁佢就係1971年6月28號早上7點半喺南非出世嘅，係啦。咁啊，所以咧就會係辛亥年甲午月甲申日戊辰時。係啦，咁我哋攞翻呢個八字去睇下咯。咁呢個八字咁一般，我哋叫做都，因為佢嘅八字其實都有好多嘅出名嘅師傅睇過啦。咁我哋就有啲乜嘢會同佢哋講嘅有啲乜嘢相同或者唔同㗎，或者會有啲特別嘅其他嘅觀點啊。咁我哋咁可以高呼下嘅嗱。首先啦，我哋咧呢個拎住呢個八字啦。嗱，我哋唔好睇個運住，睇個原局先。咁原局嚟講話，甲木日元生於5月。咁我哋就唔會同你講話咩甲木係代表乜啊？甲木係代表住係咩人正直啊？木啊向上發展，我哋唔會講呢啲嘢嘅。咁我哋直接就攞甲木，甲木喺呢個夏天出世，甲木生於5月夏天出世。咁即係佢呢個咧，其實喺狄天瑞嘅體系裏邊會同你講話叫木火相官啦，係咪？木日元火相官。咁就可能有啲朋友聽過嘅，有句說話叫木火相官，官要旺啦。咁其實係咩意思啊？就因為咧夏天嘅木咧就火咧就比較猛烈喎，咁啊最緊要有水，但係有水都唔夠，佢仲要有金去生水先靚嘅。咁所以咧其實木火相官，官要旺咧，咁個官煞其實就用嚟咧金去生水，就令到個水有源頭去幫補個甲木。咁即係有啲咩用啊？咁啊水啊不單止可以即係叫做壓制住，令到啲火冇咁猛烈啦，亦都會係生分日主啦，就一舉兩得嘅。咁即係當係木火相官配印㗎。咁呢個就係最基本嘅喺呢個八字裏邊嘅門啦。嗱，咁但係你話喂，咁點解會喺戊辰時？點解佢呢個八字會特別靚啊？咁其實佢係真係戊辰時，係將呢個八字咧就推向一個高峰嘅畫龍點睛。咁但係話喂，你咁講嘅話，純粹係事後孔明啦。咁有冇啲即係真憑實據，或者喺個八字學理上要點樣講啊？咁我哋就今日就分析呢一個問題嘅。嗱，首先我哋咁講喎，咁喺呢個八字裏邊，咁叫做可以咁講話，喂，佢淨係得個亥水，咁點解會可以去到世界首富級數啊？點解會咁㗎？咁啊，會有啲朋友咁問。咁可能有啲朋友聽過咧，祝庸神其實有4種手法啦，即係叫做調候、扶益、病弱、通關嘅。咁啊，通常係嘛？即係如果你喺坊間睇書，咁就通常會係即係調候，咁你完全明啦，係嘛？呢個唔單止飲水係去克制住個傷官，係嘛？亦都同時係咪即係有水去滋潤個夏天嘅木嘅意思啦？咁亦都係調候啦，係嘛？咁啊，所以呢個亦都係生翻日主自己啦。咁所以呢個就係一個即係調候啦嚇，係啦。咁啊，就扶益病弱通關。咁通常頭中間兩個我唔特登講啦，因為大家都聽過。咁但係病弱係有啲咩特質啊？咁喺呢個八字就其實有個好得意嘅病弱原理咧，所以令到佢呢個八字咧點解會去到呢個 level 嘅？咁首先啦，我哋用翻我哋一般嘅諗法啦，因為咧佢係用壬水係嘛，用水咁啊，咦靚靚啊靚在，咦佢可能係
地支係咪辰為濕土係嘛？申咧又係水嘅長生，咁而且咧就係金又會生水，甚至可以咁講啦，呢個八字有個戊申丁嘅情況出現，因為丁呢個位咧就即係其實成個八字彌漫住丁嘅，咁所以有個戊申丁，即係等於有戌，咁申等於酉，咁所以申有戌會到個金局，咁即係佢某程度上係咪有個金成局嘅，去生一個水啦？咁但係最重要一樣嘢就係個用神係壬水啊，個用神係壬水嘅話咧，咁其實係咪戊土會克壬水啊？係啦，戊土會克壬水嘅喎，咁如果以用壬水角度嚟講，乜嘢叫忌神咧？忌神就其實係叫戊土嘅，係啦。咁一般喺古書嚟講咧，就會叫做喂呢個唔單止叫忌神，亦都叫做病神，係啦。咁呢個就牽涉咗病藥書嗰個問題啦。可能之前有啲朋友聽過五言獨步啦，或者有啲行家佢有啲節目講係嘛，有病方為貴，無傷不是奇，隔中如去病，財祿兩相隨。咁跟住就會有啲音樂彈出嚟啦。咁啊即完咗。咁但係其實呢個係咩意思啊？其實呢個咧就係講緊呢個病藥原理嘅。即係如果你用壬水忌戊土就係有病喎，係啦。但係隔中如去病，咁你要點樣如去病啊？你原局有戊土有忌神，咁你一定要有冇甲木啊？如果有甲木，係咪原局有甲木，咁啊叫做有用神、有忌神、有弱神，係啦。咁啊，如果你個八字係有齊用神、有齊病神、有齊弱神，其實係會再高級啲嘅八字嚟嘅，係啦。咁啊，喂，有冇啲書係根據下？咁啊，如果有朋友貪得意中意睇《神風通考卷一》嘅病歷說來會有咁講啦。係啦，即係如果會話喂病重而得藥就大富大貴嘅，係啦。咁啊喂，點樣講個字嘅原理？咁而家就照咁講俾你聽啦。咁佢呢個八字，因為咧佢個戊土係佢係生於夏天啊嘛。其實某程度上講，個土係叫做喺月令入邊走出嚟啦，因為夏天火土同源啦，亦都係嘛喺呢個八字裏邊，亦都係等於月令第二格走出嚟啦，係嘛？即係個土係非常之旺啦，咁所以一定係病重而藥輕，係嘛？土一定係比木會旺嘅，係啦。咁而佢靚啊靚在佢唔單止係行緊，佢行運彈起嘅時候，其實係行木運彈起噶嘛，係啦，即係行辛卯開始彈起嘅，就即係賣咗 PayPal 出嚟啦，係嘛？咁啊，跟住再同時就喺即係喺庚寅運係嘛，佢亦都係涉足做呢個 SpaceX 咧，開始做呢個火箭生意，係啦。咁但係佢呢個八字靚係靚在咧，唔單止呢樣嘢喎，佢係即係行到木運喎，係幫助到呢個木喎。佢最神奇就係因為呢個八字咧，佢係庚金唔單止係生水啦，喺呢個情況底下，因為水嘅長生，而最重要係個庚金係一定會對甲木。咁對甲木嘅話咧，庚金劈甲，咁啊引五中丁火出嚟。但係因為佢靚係靚在有辰時，咁所以咧就容易令到丁壬就會即係啲丁火彈出嚟嘅時候，個丁火就會同壬水相合，就丁壬化木嘅。咁當丁壬化木嘅情況底下咧，咁佢不斷搞好多嘅木去幫助個壬水保護佢，令到個戊土搞唔到佢啦。如果呢個八字原局，佢因為用壬水，佢忌神係戊土，咁個戊土喺個子女宮就一定係細路哥唔叻嘅。咁但係你都知道啦，阿 Elon Musk 同埋啲子女好似冇乜人有成就喎，甚至有啲嗱，我而家唔係歧視，但係喂佢個仔嘅新聞最出名嗰個係因為變性人啊嘛，同埋有另一個咧就係因為個名係佢改咗個好得意嘅唔係人類語言嘅名啊，係嘛？即係嗰啲咩數學符號定交叉 X Y 啲咁嘅嘢啦，即係唔係粗口啦。佢改啲咁嘅名啊，即係佢個仔嘅新聞係純粹因為呢樣嘢啫，就唔係因為有咩成就，係啦。咁啊，所以一個用神係壬水，忌神係戊土，咁啊仔女冇乜成就啦。咁啊，但係佢原局八字係靚，就不斷會搞啲弱神嚟保護自己嘅，係啦。咁所以再行埋一個弱神運，咁啊，所以就會一定係將佢人生推上高峰啦。喂，去完木運之後係咪冇運行啊？咁啊唔係喎，咁我哋照望翻佢個八字係靚到咧，去到行到即係70幾嘅，咁點睇咧？咁譬如啦，行到己丑運啦，咁啊己丑運，咁因為佢原局化到不斷有甲木走出嚟，所以佢個壬水其實就唔係太擔心。而因為佢係夏天出世，咁行己丑大運咧，其實己丑咧就有個午丑害情況。午丑害好唔好啊？梗係當然好啦，因為佢而家最大問題就係因為濕，即係佢係夏天啊嘛，火重啊嘛。嗱，有啲朋友唔係喎，傷官喎，係咪財破印啊？唔會。佢反而呢個丑土會做啲咩情況咧？係嘛，晦火啊，蓄水啊，藏金係嘛，或者養金係嘛？
潤土養金係嘛？因為濕泥㗎嘛，夏天啊嘛，咁啊唔係純粹話見到財星就破印咁，唔係嘅咁睇嘅，一定係因為佢呢個濕泥㗎嘛，係咪晦火蓄水養金係啦？咁再跟住下一個運啊，戊子啊，戊子點啊？戊子就戊癸化火喎，咁啊甲丙戊就人亥合木，係咪會加強木嘅力量啊？丁亥更加唔使講啦，丁亥丁酉合啦，係嘛？咁所以呢個運氣亦都係另一個高峰嚟嘅。喂，點解去到呢個年紀仲係高峰咁嗱？呢個就亦都可以解釋到點解係咪喂行足50年好運嘅，即係而家仲未行完。咁如果你話純粹以投資角度嚟講，買佢嘅股票係有着數咯。嗱，買佢產品有冇着數唔知啊，係啦，買佢嘅股票就應該有着數嘅。好。暫時可以咁睇，好。嗱，好啊，咁啊，問一問阿仲仲文師傅係啦，咁啊，究竟咧即係紫微嗰度係咪即係頭先阿 Kelvin 師傅講到，哇，佢行運行到成70歲喎，咁係咪紫微嗰度都有啲相應嘅異象咧？其實係嘅，嗱，因為如果你睇翻紫微斗數咧，咁佢本命咧，咁嗱好多時候啊，喂，唔係喎，你集集都話有空劫入三合就領嘢喎，咁但係咧佢都好特別嘅，因為李嘉誠都有三合入去呢個即係空劫入三合噶嘛，咁佢又有嘅，咁唔係話一定係冇成就嘅，即係好似直情以前我哋講嘅哈門內醫咁都有嘅，咁點解佢會有成？點解佢好似咁犀利咧？咁嗱，首先第一件事先，佢本命嘅咁三合啦，我哋睇到喂命宮咁啊，喂子貪，咁子貪喺卯宮嘅，咁基本上咧子貪咧，咁你就咁睇啦。咁有啲坊間或者有啲人講喂，呢個係任低，即係好犀利嘅，好鹹濕嘅。咁但係如果我哋睇正面啲咧，咁佢係一個好識得交際。同埋咧，本身咧即係紫微入命咧，佢做老闆嘅機會率高啲嘅。當然啦，唔係一定有紫微星就做老闆啦。咁但係佢最少都有呢個成就啦。好啦，喂，咁跟住之後官祿係廉貞七煞喎。咁佢做廉貞係咩咧？屬火啦。咁啊七煞又係屬火金啦。咁佢做呢啲咩？即係總之財技啊或者科技嘅嘢咧，咁佢有成就嘅。本身個官祿咧係咁樣睇啦。咁好啦，喂，財帛宮。咁武曲咧，其實原則上就最好唔好遇到破軍嘅，因為咧就只係主你咧，好中意使錢，就揾到翻嚟使咁。咁但係如果淨係咁樣咧，咁喂一定搞唔掂啦，係咪先？發唔到達啦。咁因為佢主要佢入到呢個宮位咧，佢係己亥啊嘛。咁一來己土，咁啊喂，咁有水星破軍嘅，咁可能會收斂啲啦。咁己亥喂又係化木喎，化木又都係吸水嘅。咁原則上咧，基本上咧破軍星咧就冇咁犀利嘅喺呢個位度，咁啊即係個收入增加，但係破軍星就減弱咗。咁喂，咁基本上你就可以喂斷佢，喂冇使咁多錢。當然啦，你唔會消失嘅，因為你見到啦，佢做親啲乜嘢，你見到佢大手大腳噶嘛。咁呢個本身個命就係咁啦。咁仲埋喂呢啲咁嘅盤咧。我哋睇千年宮位，喂，見到啲咩啊？祿存，咁我哋喺即係古文又好，或者睇翻傳書都好咧。咁祿存咧入千年宮咧，通常我哋講嘅叫活祿。點解會活祿啊？因為即係傳說啊，孔夫子咧都係呢個咁嘅盤嘅，即係話咧祿存會喺呢個千年宮。咁咧其實原則上就主咧，我出去外地，即係孔夫子點解會發揚啊？咁樣點解會周圍揾食啊？周圍揾食啊！咁啊唔好講得難聽啦，佢周圍去 sell 自己啲橋啦，咁啊因為至聖先師我又唔敢得罪佢啦。咁所以咧，基本上佢會周圍去 sell 自己啲橋嘅。呢樣嘢你會喺佢個盤度見到咯。咁但係咧嗱，呢啲盤咧有致命問題嘅。你點致命問題咧？因為佢一定人生咧會有一段時間咧，佢會領嘢嘅。因為本命本身你有地劫地空啊嘛。咁佢雖然咁喂辛卯咁啊，喂辛卯啊坐木咁啊，貪狼星勁咗啊咁，但係地劫咧因為要去攝呢個貪狼，所以咧佢就冇乜嘢，即係有個咁嘅問題啦。咁但係你唔會因為淨係要黑蝕啊，或者有啲情況佢唔得閒嘅時候，佢就靜咗唔出聲噶嘛，係咪先？
終歸空亡星呢啲咁嘅所謂空亡星咧，點樣佢都會有啲時間發揮嘅。即係 even 你制咗佢，或者佢唔得閒嘅都好，佢都係有時間會同你玩嘅。咁好啦，去到咩情況咧？咁可能你見到喎，咁佢有即係佢去到咩情況下會好大鑊咧？咁啊，通常你會見到2013年到22年呢段時間，咁你會發現咧佢個大限命咧，咁啊立喺呢個己亥宮啦，係咪啊？睇下己亥宮，咁去到大財同埋大官咧，咁落翻去地空地劫，所以呢10年咧，咁我諗佢人生比較差啦。當然佢唔係最差，因為佢個大佬佢差極都幾百億身家咁，即係我都想咁差。不過問題佢即係佢就勁啲啦。咁同埋咁佢呢10年佢嘅事業咧，投資咁好似財公咁啦，佢投資佢會自爆嘅，即係例如要收購呢個 Twitter 咁樣啦，突然間。同佢有啲拗撬喎，咁樣跟然之後官落咁樣，突然間你開發啲新產品可能有問題啊，所以我諗我人生最差嘅10年就可能係呢度啦，已經係咁。但係你都見到佢呢10年係步步高升噶嘛，即係冇乜點問題噶嘛。咁最主要因為佢原則上呢10年咧，佢起碼命遷呢個大命大遷個位冇乜點問題啦。遷移宮、福德宮，有呢個天馬又有8，咁起碼基本上咧，佢得到嘅位置唔會太差，同埋天上係起碼一粒係善星啦，係吉星啦。咁喺大遷嘅，咁代表佢呢10年最少都風光嘅，係啦。可能佢有一段時間呢10年咧就好多錢就飛晒啊，咁樣唔知嘅。咁可能呢10年啦，咁但係呢10年已經過咗啦，所以咧佢人生咧好似。即係之前Kelvin 師傅話齋，最少都玩到70歲，因為其實佢行嘅運咧係好長嘅，一路長到係你根本都冇辦法去即係估計究竟佢會有即係可以玩到幾耐嘅，因為去到70歲咧，你見到佢咧都足環嚟到呢度啦。咁只不過係有少少即係咁我哋大遷見到有地劫咧，通常我哋會話佢有一啲唔同嘅。即係有可能有人害佢啊，拖累到佢嘅啫。但係咧唔會主佢有啲咩好大嘅大問題嘅。咁再加埋去到呢最後唔好係最後啦，去到70歲呢段時間佢都仲係六全左輔右弼咁都齊晒嘅。咁即係其實原則上都仲有6馬交馳喺佢個三合宮。咁所以基本上咧唔會有啲咩問題咯。係啊。咁同埋咁佢一路行運，講真啦，佢又特別喎，因為呢啲盤咧，其實原則上除咗右運會好差之外咧，即係好似李嘉誠咁，右運會差，因為佢一起右運，咁係由自己嘅本命宮位開始出發噶嘛，咁右運會差啲咯。咁但係其實原則上跟住之後咧，你見到佢全部都唔係啲咩問題喎，一路都係善星啊。除咗官祿宮咧，佢呢度佢會開始有啲問題，文書問題，即係例如有啲咩簽合約啊 contract 嘅時候咧，佢好大腦筋啊，要做好多嘢啊。咁呢10年就會咁啦。咁但係跟住之後你會見到全部都係六全啊，左輔右弼啊咁樣嚟到呢度。咁最多呢10年咁有啲人拖累佢啦，但係基本上都唔會太差。去到嚟呢度行到呢度啦，呢個事業起飛嘅時間就差唔多咯。去到嚟到呢度呢10年啦，睇先嚟到呢10年啦，咁已經係權祿科祿咁已經入晒呢個大限嘅三合噶啦。咁呢10年咧就真係事業係飛升嘅，一定。即係你嗰啲咩 PayPal 啊又好，或者好多唔同嘅即係投資項目咧，佢已經開始成功噶啦。係啊，所以你見到啦，嚟到呢10年，全部都科祿權咁樣齊晒嘅喎。咁啊，你都唔使理咩。咁啊，唯獨是佢其實成條命最慘咧，就係佢買賣嘅時候咧。係有啲問題嘅，即係因為佢本命嘅田宅宮呢個位咧係文昌化忌嘛，咁通常呢啲文星化忌，我哋會喺佢呢啲人會身上會咩咧？買賣田地啊，買賣啲樓宇，即係總之買賣啲嘢啦，即係一啲公司又好，一啲不動產都好啦，咁佢總會有啲問題嘅。就算佢冇問題咧，都會做死佢嘅。即係有啲人好成功，好簡單，一個月就收購到，可能佢收購幾年咁樣，因為佢有好多唔同嘅嘢要佢搞嘛，
即係好似 Twitter 咁樣，喂收購佢都收購唔到嘅，或者佢要你賠翻錢，仲要同你打官司，所以你見到佢一身，所以佢成日都係咁咯，因為佢本身田宅宮裏邊有文昌化忌，咁佢收購項目就差啲咯。如果你見到你自己文昌化忌喺自己嘅田宅宮嘅，咁你買賣樓宇咪小心咯。嗰年見到嘅咪嗰年買賣小心咯。如果本命見到嘅，奉勸你即係揾一個律師唔夠，揾多2個律師幫你睇下咯。或俾多啲錢咯，所以基本上你會見到呢啲人咧，即係其實睇完我都有啲妒忌嘅，因為佢行極佢都係嗰啲，係嗰啲科學權星啊，一係佢就善星入晒，一係就4、6吉星齊晒嘅，咁呢係真係想講粗口其實講真，咁所以只爭在係呢個即係名成利就嘅 level 1定 level 10嘅啫，佢呢啲人就係咪？係啊，就係咁樣咯，所以佢基本上你會見到係咁，同埋佢。如果佢問心嘅，如果佢留喺自己嗰個國家，即係例如南非咧，佢未必有咁大成就添。因為頭先我哋都講啊，活絡啊嘛。咁你揀咗喺自己屋企嘅，咁可能未必有你咁咩啊？叫做咁活潑，可以俾你玩咁耐咯。喺美國嗰度打橫行啊，又可以同阿 Donald Trump 一齊搞事啊，咁即係難啲嘅。因為始終活絡。一定要行出去你先活噶嘛，大佬你喺屋企咁點會成功啊？所以你會見到呢啲盤喂係好特別咯，因為好似阿 Kelvin 師傅話齋咁樣，你個八字嗰度喂佢大病，其實原則上你就咁睇咧，佢都係大病噶，即係喺紫微斗數嘅世界都好，因為你喂大佬空劫入命，點會唔病先得噶大佬？咁但係問題佢行嘅運唔好啦，再加埋本命佢呢啲咁嘅法律合音咧，佢係制到佢。即係終歸都制到佢呢啲咁嘅空劫星，令佢冇咁犀利嘅，係啊。咁喂月尾咁化金，咁納音化金，咁喂大佬七殺同埋廉貞呢啲位 OK 啊，七殺咁真係殺得仲勁啦，係咪先？就算係空咗佢嘅，咁殺落空亡冇威力嘅，咁起碼佢會有啲嘢會走盞嘅，即係佢有呢個咁樣嘅問題啊，所以即係有呢啲咁嘅叫做咩啊？叫泄獸咁啊。邏輯咧，咁未令到佢唔會亂嚟咯。係啊，有呢啲情況啊，所以你基本上你見到呢啲命就即係冇辦法。有時候即係人哋空劫入命就佢有嘢制，你空劫入命就冇咁啊，所以有人捅你咯，或者開槍射你咯。咁但係佢又冇嘅，佢最多係有啲人話嘈下佢啊，陷下佢咁咯，就係咁啦。好。嗱咁好啦，咁我哋就即係 Elon Musk 嘅，咁我哋就即係叫回顧咁講到嚟呢一度啦。咁其實我哋唔止喎，仲有一啲材料可以同大家分享嘅。即係你唔係人人都有 Elon Musk 咁嘅命噶嘛，係咪？咁但係我哋最緊要咧就即係藉住呢個主題就係話咧，一啲真係會發到達嘅人，佢個命格上嘅特徵。咁頭先即係 Kelvin 師傅有提到佢哋嗰啲咁嘅，即係有大病大藥啊咁嘅嘢，係咪？咁好啦，即係 Kelvin 師傅，你咪預備咗仲有另外一個命例同大家去分享嘅？係嘅，我哋仲有另一個命例嘅，咁就呢位係即係喺香港揸鑊鏟非常之成功嘅一個八字啦。咁啊，30歲之前能夠係啦，即係喺呢個鑊鏟市場上邊能夠係賺到即係都有過億身家翻嚟嘅，係啦，即係數億啦，唔係過億添，係啦。咁開始啊，係開始啦，係嘛？係冇錯。好係啦，咁我哋就望翻啦呢位仁兄嘅八字啦。咁啊，乙丑年，咁啊其實好後生啊嘛。乙丑年即係90年代啦，係嘛？1995年出世啦，係嘛？乙亥年係乙亥年嘅，咁啊乙亥年95年出世，辛字月，辛丑日，戊子時。咁啊呢位仁兄點樣睇啊？咁我哋照望翻啦。嗱，其實佢呢個八字咧有嗱 Elon Musk 頭先個八字就係木火相官配印，都係用水啊嘛。木喺夏天要用水。係啦，咁就而有土去搞啲水，有木去保護住啲水，咁所以咧就係大病得大藥。咁呢個八字有冇啊？呢個八字其實好似嘅，但係個層次就同阿 Elon Musk 就爭幾級。咁點解啊？或者好似頭先阿陳博你話齋係嘛？即係靚都要分，再分係 level 10定 level 1喎。咁點有咩分別啊？咁呢個八字我哋照望翻咯。嗱，佢雖然咧辛金生於呢個字月，即係叫做金逢長生啦，咁亦都咁講啦，因為辛等於酉係嘛，地支某程度上叫做巳酉丑會兩個金局，咁即係以陰日元角度嚟講咧，就已經係足夠旺，係可以用起
個雙官㗎啦。咁而呢個八字靚係靚在咧，佢用神同喜神都成局。咁用神係咩啊？用神當然辛金旺喎，咁啊最靚要用壬水去套秀啦。咁所以地支亥子丑回到水局啦。第二咯，咁啊乜嘢生水㗎？咪金生水喎。咁地支係咪巳酉丑回到兩個金局啊？即係喜神有成局。用神有成局，咁呢個即係以先天嚟講係嘛？辛金最靚要見壬水，而用神同喜神成局，呢個係一個靚嘅八字。咁但係呢個八字咧有個都係同頭先阿 Elon Musk 嘅情況好相似啊！大家都用壬水，咁但係點解呢個層次會低啲咧？冇頭先嗰個咁犀利咧？咁啊，因為呢個八字咧就係都係有戊土去搞壬水，但係係咪冇甲木啊？頭先嗰個 Elon Musk 有甲木喎，咁啊。即係有甲木去克戊土，而且佢會喺頭先個八字裏邊係容易化到個甲木，因為不斷係庚金劈甲引丁而丁壬化木啊嘛，因為有神啊嘛。咁而呢個八字，其實你都隱隱然睇到嘅係嘛？有個戊月貴喺度，有個神喺度啦。咁甚至咁講啦，嗱呢個我就唔特登去教啦。咁但係即係總之，辛金喺子時咧，辛日喺子時咧就叫六陰朝陽。係嘛？咁你啲計算篇有咩六陰朝陽、次忌丙丁離位嗰啲咁嘅嘢啦。咁六陰朝陽格咧，咁有啲朋友就知嘅。咁其實辛金喺戊子咧就容易會有啲木走出嚟嘅。點解咧？咁啊當然要係啦，付費會員先有啦。咁啊，但係我哋照話俾你聽就係呢個情況底下會有甲木，但係個甲木就唔明見嘅，就暗化嘅。咁所以咧佢都係叫做有病弱，但係佢因為個甲木就唔係明見，冇 Elon Musk 咁犀利啦。佢都係病重藥輕，但係個藥更加輕啊。咁所以原局其實就唔得嘅，一定要行到個人運，行到木運咁就彈。咁但係頭先 Elon Musk 咧，佢就算行到啲逆運唔係太大問題，就因為佢原局都係有甲木走出嚟去保護住個壬水嘅，即係個保護神去保護住個壬水，唔好俾戊土去傷害佢。咁啊，呢一個就叫做行戊人運，咁就喺戊人年喺呢個戊人運壬人年，即係2022年係啦。咁喺呢一年咧，就係叫做即係喺。即係揸鑊產嘅情況底下，炒賣賣就可以係賺咗係啦數億嘅港幣翻嚟啦。咁而家30歲就即係30歲能夠有幾億咁喺銀行度收息，咁你係嘛每個月咁有百幾萬收入咁係嘛？咁啊非常之開心啦。咁啊呢個八字就即係同頭先嗰個係有級數分別啊，大家都有用神。係啦，咁但係呢一個咧就喺病藥嗰方面咧就冇頭先嗰個咁靚嘅，咁所以亦都解釋到點解，喂佢唔係 Elon Musk 啦，佢只係香港一個喂好叻嘅後生仔，係啦，但係就唔係去到佢嗰隻即係咁嘅級數嘅世界富豪咯。明白嗱，咁啊，跟住又請教埋阿仲文師傅啦，即係關於呢一位即係30歲已經幾億身家嘅人啦，咁佢嗰個紫微嗰個意象又會係點咧？嗱，其實咧呢個盤咧，你就眼睇咧，好似冇乜特別咁樣喎。你話冇好似乜嘢都冇，仲要千年宮都係喂地空地叫咁，但係拔咧，你會睇下喎。但係即係官祿宮咧係冇主星嘅，咁咧你要借對面喎，喂子貪加祿存，咁啊喂掂啦。咁當然啦，咁夫妻宮有主星，可能個老婆幫到手啦，咁另計啊。咁但係咧你就咁睇翻，喂三合係有齊呢樣嘢嘅，而且。借咗翻去之後咧，咁樣係一個虎上朝行嚟嘅。喂，首先有格先，局係乜嘢啊？喂，長身喺呢個即係命宮啦。咁你見到天上喺辛字呢個位，咁辛字係咩嚟嘅咧？咁喂，辛字平時有冇聽過啊？咁納音五行裏邊咧，辛字咧佢就係呢個金嚟嘅。咁金生水你都知噶啦，係咪先？個個都應該有啲印象。咁金生水咁。通常我哋講喂水星咁喺字位就唔好啊，因為喺紫微斗世界咧，即係水土咧會絕於字嘅，即係但同八字有少少唔同啦，所以阿修師傅會即刻劈我先。咁但係因為咧，基本上咧，喺紫微斗世界我哋卜卦學咧，咁喂水星咧喺字位係冇係絕位嚟嘅。咁拜拔咧點？即係拔咧，真係納音真係好特別嘅。咁納音因為佢化咗金咧，咁反而呢個位咧係金局嚟嘅。咁金局你就咁睇咧，就聽到金生水，咁所以基本上天上星呢粒水星咧，喂會突然間好多添，然之後再加埋佢本身呢個位係長身啦。好喂，咁你見到喎，咁啊喂虎上朝行，咁啊仲要紫微化科，咁起碼一定係做嘢人識先，再加埋一大輪，咁
你話發達咁係有發達嘅空間嘅，因為首先你本身個本命個盤嗰粒主星係冇俾人 KO 嘅，即係如果你一開始本命就即係水星，跟住遇到土，仲要係遇到冇土嘅，哇！嗰粒星嗰粒土大到爆嘅，再加埋咧一輪嘅化完之後咧戊子，咁戊子仲要係大山添，化完之後土之後，哇！咁你就唔使驚啦，又可以休息下啦。咁即係你粒主星就有問題，咁粒主星係成功啦，係有生啦，有生意啦，所以就基本上你唔會話去到好差。咁然之後啊，咁佢發達嘅時間就係大概24歲到33歲啦。咁呢段時間你會見到，喂，大命身喺安於呢個己卯，咁其實都唔使多講啦。其實你就咁數好簡單啫，數呢個吉星，咁啊見到祿存，見到左輔右弼，跟住然之後咧話呢度唔好計啦。咁但係祿存星喺呢度，咁成條命遷線祿存，再加埋左輔右弼。基本上咧，你呢10年咧，喂，仲有武曲呢粒財星都化祿喺大財，咁其實唔使諗啦，咁一定係喺呢個時間係發達嘅，一定喺呢個時間發達嘅。再加埋己卯，己卯呢個係咩嚟㗎？己卯係化土嘛，咁喂化土，土星再旺咗，再化科，因為化科本身係水嚟嘅。如果咧有一啲即係水一定係會泄到呢個土氣噶嘛，咁尤其是呢個紫微星咧係一己土，己土咧佢對水星咧係即係難啲啦。咁因為你知啦，咁學八字你成日聽到，喂，呢啲濕泥嚟噶，好難擋水喎。咁但係喂己卯喎，咁啊有水喎，咁啊己卯出嚟咧就係講係呢個提霸同埋成嘅提霸。同埋敗成啦，我哋叫做咁啊。己卯土咁啊，基本上令到個科星咧都可以幫，即係可以用，可以冇傷到個紫微星啦，又生到佢啦。咁成個宮位呢個位係靚，咁所以呢10年咪即刻發達咯，事業上完全係冇一個即係唔會話冇咩嘅，因為其實如果你就咁睇翻咧，你睇翻個大財呢個位咧，咁啊地空地噶嘛，咁。嗱，問心嘅，咁投資專家嘅嘢，佢同你講賺5個億啫，可能佢之前就蝕咗幾千萬，去到最後嗰步爭啲死嘅情況下，突然間嘭一聲反彈，咁佢又5億咁最高係5億嘅，咁但係可能你要即係如果你發生喺大家情況，可能要食心臟病藥咯，大佬你突然間蝕幾千萬。阿文師傅。喂，阿文師傅，我補充少少啦，我有啲人專登冇講啊，廢鬼事，而家我都保障私隱，就係我冇，因為冇講過人名，冇講其他嘢，咁啊冇嗰個行業，咁所以就穩陣啲啦。喂嗱，佢喺2022年，頭先講話喺呢個戊寅運壬寅年，佢年頭輸咗幾千萬嘅，即係正常人嚟講係咪？即係丁蟹啊，係啦，係啊，年尾啊埋咗賺過億個，係啦，即係就係咁樣睇嘅。你講係喎，頭先我又唔好意思啊，因為我都係頭先我都係講下，因為如果喺呢個10年咧，應該係會遇到呢啲劫嘅，咁所以基本上你見到發到達揾到錢喺呢10年投資應該成功嘅，尤其是廉貞七殺。咁雖然啦路上埋屍就好唔好聽啦，咁但係喂大佬廉貞七殺呢個係一個即係叫做突破點啦，我哋叫，因為你一定係衝啊，好勁啊，或者做咗好多唔同嘅嘢，令到佢成功噶嘛。所以有啲時候咧，你就算官祿咧，你見到呢啲咧，唔使驚。好似因為陳子都係嘅嗰陣時，陳子都係廉貞七殺嘅，咁所以你唔使驚話一做嘢就俾人打靶啦。咁但係即係你有啲情況下，作為投資專家咧，你有呢啲星咧，係對你嘅投資有啲幫助，因為起碼要敢衝敢撲敢打啊嘛。如果好似我咁嘅，喂，不如咁樣買攞個曲奇餅罐，然之後收埋啲金條落去，跟住睇下有冇機會升啦。咁即係咁樣係做唔到投資專家噶嘛，大佬。即係我呢啲人好驚噶嘛，所以有啲時候你作為即係睇下你個職業，你想做啲乜嘢，咁你有啲咁嘅星嘅，咁啊會幫到你咯。因為起碼你咁衝啊，係咪先？如果好似我咁嘅，點投資啊？我投資幾個億啊，大佬，投資幾百蚊都難啦。所以有啲時候咧，你睇個命就係咁咯。再加埋跟住之後咧，咁我又冇睇到佢話好有即
即係你話會蝕翻晒咧，咁我暫時就未見到。最少咧，佢呢個人咧要玩到去到70歲，咁啊真係去到空劫入命啊，咁即係空劫入大限啊，咁你可能就有啲事。咁但係問題喂拔喎，咁佢六傳左輔右弼喺晒三方四正嘅，基本上壓得住呢啲嘢嘅，所以就算去到70歲，咁你最多係可能已經衝唔到啦，咁或者有啲情況劫難，咁但係佢都係有錢嘅，即係唔會去到好差咯，起碼。所以你會見到呢啲人咧，就因為人生真係好唔公平啊，一見到就妒忌啊，所以但係就冇 Elon Musk， 點解冇 Elon Musk 咁好咧？因為首先佢咧喺遷移宮咧，佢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因為遷移宮我哋成日講公共宮啊嘛，咁佢一開始本命就已經係地空地劫嘅，咁你係一定有啲人係會阻到你，拉住你，令到你冇可能繼續上升嘅，所以你嗰個成就冇，即係呢個人嘅成就冇阿 Elon Musk 咁犀利咯，你明白？即係佢唔似阿 Elon Musk，佢係因為佢命宮，佢裏邊有嘢制啦，咁但係呢個位置其實係冇嘢制嘅，因為佢丁亥仲要係化火嘅，咁所以咧基本上咧你係咪丁亥嘅土啦？咁基本上你就唔係幾容易制到呢兩粒星嘅，係啊，所以原則上咧，你話佢唔成功咧，咁又唔係，咁但係你話佢去到咁高級咧，就有啲保留咯，就係咁啦。好嗱，咁啊，我哋咁樣就今次好扼要地同大家比較咗兩個即係揾到錢嘅命例啦。咁其實原來大家都知嘅就係即係叫做有錢 level 1同埋有錢 level 10咧都有高低之分嚇。咁啊，即係所以就呢個咧就由頭先兩位師傅咧由個八字紫微命理嗰度咧就即係叫做交代咗出嚟啦。嗱，咁啊，我哋或者就講嚟呢度先咯。大家兩位仲有冇咩其他補充添啊？冇啦，咁但係如果咁講啦，如果大家有個八字係啦，即係可能會想諮詢下問下會唔會有個發大達嘅機會啊，咁可以歡迎下揾我哋背後傾下偈嘅，係啦，係啦，冇錯，係啊，但係咪收費靈異啊呢啲？係啦，咁到時你睇下咩情況啦，係睇下咩情況啦，到時候你走埋嚟我哋傾下偈，咁睇下有冇緣分係咪？係啦，有冇緣分先。咁如果你一開套口啊，一定要幫佢嘅，咁喂大佬，有時候唔係密噶嘛，係咪先？係。唔係咁，你講真有啲可能，譬如上一年咁啊嘛，即係好似頭先我話齋喂，有啲八字係嘛，去到喂揀盡良絕係嘛，即係好似項羽咁爭啲要烏江自刎嘅，咁咪江湖救急咁都要幫手噶啦。咁但係即係正常係嘛？如果你話喂睇下個八字會唔會下年中六合彩喎，咁呢啲梗係正常，我哋要用翻我哋嘅係啦，即係一般嘅收費項目去做啦。江湖救急咧就咩都可以傾，但係如果你話想睇發達咧，嗱唔好意思啦，真係有時候就即係我哋好現實嘅。你講發達就我哋都真係唔可以咁樣淨係幫你發達噶嘛，係咪先？開唔到飯就開唔到飯就另計啊！真係。喂，我明知睇到你會發達嘅，我梗係而家要收你錢先啦，係咪先？可能係。所以你見到咧，嗱，即係咁講啦。所以咧，你見到即係兩位師傅會走嚟收你錢嘅咧，呢啲好兆頭嚟嘅，其實係咪？即係呢啲就係即係代表下你會俾得起嘅，所以咧先至會收你，係咪？你一定會揾唔止嘅，咁所以先至會咁樣象徵式收下你費，係咪？嗱，咁啊好啦，咁啊大家咧就都記得訂閱翻呢一個仲文主場同埋呢個秋海棠八字紫微命理頻道，咁我成日睇到我哋嘅節目，同埋亦都可以咧就聯絡到我哋嘅師傅嘅。咁好啦，咁我哋今集嘅時間嚟到呢度先啦，咁我哋下星期再同大家講其他嘅題目。拜拜。好，拜拜，多謝晒，拜拜。